一位嘅演講者啦，就係Dr. Alex，佢嚟自高 AI Consultation Limited 嘅，佢係佢哋嘅 CEO 啦。有請亦都大力嘅掌聲啦，係啦。因為咧，我哋好少可咧會請一啲咧咁 technical 嗰啲人上嚟咧去講，係啦。即係關於食品嘅就好多，關於 AI 咧我哋真係少㗎。咁以下時間交俾你啦，Dr. Thank you。係嘛 ？OK。你好，各位好啊！多謝 IFAC 嘅邀請。我記得好多年前都係參加 Hofest 嘅。當時就我打咗機械人咧，就擺咗佢哋個 booth 嗰度，咁就 AI 啊嘛，係咪？就俾啲市民啊，走去點啲菜單，同佢通訊傾偈。但我都記得我嗰時候匿喺好遠度咧，係同佢傾偈。即係嗰時其實就唔係好 AI 嘅當時啊。但係 AI 呢幾年嘅發展係真係去得好快啊 ，ChatGPT 啊嗰啲好多啦。你見到進步好大。喺食品安全呢一範裏邊咧，我確實真係錯過嚟㗎，我都跟 Becky 老師咧學咗唔少嘢嚇。咁所以咧就希望我哋喺呢方面咧可以同佢即係做多啲呢方面嘅進步啦。今日就分享一少少關於我哋自己最近喺食品安全，尤其是國內安全嗰邊咧，我哋做咗啲乜嘢嘅工作。啱唔啱先 ？OK。嗱先講講成個 process， 由農場嘅食物去到你餐桌邊食嘢嘅時候，嗰隻雞啦咁啦嚇。中間其實每一個環節裏邊咧，你都會用到 AI。OK， 包括咗咩啊？農場裏邊你攞咗無人機啊，檢查啲咩薯仔啊、番茄啊，數下幾多個有冇壞到啊？跟住你去到個庫存裏邊，究竟我哋個庫存夠唔夠啊？我哋可以用到啲 AI 去幫手啦，機器學習啦。好重要嘅一環用到 sensor 嚇，你運輸嘅時候，究竟啲溫度係咪啱 Becky 所講嘅啲溫度究竟有冇變化啊？去到你前面啊，真係食嘢嗰陣時咧，我哋啲仲可以有一啲叫做電子鼻，可以檢測件食物咧有冇發毛啊。成個環節裏邊咧，你發覺咧任何環節你都可以用到一個 AI 機器學習又好，深度嘅學習都好。但係幾複雜都好，我哋成個架構咧係咁嘅啫。首先我要知道我哋要檢查啲乜嘢 ，Hasan 裏面有一堆嘅嘢我哋要檢查。OK， 我哋首先知道我哋要檢查嗰啲嘢啦。第二個好重要嘅就係攞數據。我點樣攞到數據？中間有好多唔同嘅 sensor。OK， 有影像嘅，有 IoT sensor 嘅 machine learning 等等。攞完之後我哋就攞做分析。呢個咧幾乎係千篇一律。你做任何行業嘅 AI 咧都係咁做㗎啦。OK。咁中間有好多唔同嘅算法啦。當然我哋 AI 裏邊咧有分咩機器學習啊、深度學習啊，而家有生成式 AI 啦，係咪？咁視乎你自己數據量咧，就決定你用咩算法去做。最尾出嚟結果，記住 AI 一個目的嘅啫，幫助人類做決定 ，assist 我哋去做一個決定。最尾個決定咧，都係俾翻人類自己決定。尤其是最近而家歐盟出咗一啲條例咧 ，AI 裏邊咧其實有一環好重要嘅，人係要做一個決定，唔可以全部靠電腦。嗱，咁呢啲影像啦嚇，喺呢個食物攞到嚟嘅時候，你睇佢表面上有冇事先 ，OK， 有冇腐爛啊，有冇壞到？我哋可以透過一個鏡頭就可以望到佢啦 ，OK， 用好多唔同嘅算法。近幾年好流行嘅光譜儀 ，OK， 你唔想切開個蘋果睇下裏邊有冇發毛，有冇霉到，用個光譜儀望落去，原來嗰度咧係爛咗嘅，當你一切開咧，你就知道佢有問題啦。咁呢啲係近幾年咧好流行嘅技術。另外 micro needle 有啲好細嘅針篤落去，你見到呢度左邊呢張圖，一開始嘅時候咧係藍色嘅，啲肉係尤其是啲肉咧變化得好快 ，OK， 去4個鐘頭之後咧就會變色㗎啦，你就會即刻知道咧件肉咧開始有問題㗎啦。另外最尾啦出到去你個台面嗰件食物，你仲可以用一啲叫電子鼻嘅嘢望落去，睇一睇裏邊有冇發毛發霉，咁你就可以即刻 stop 咗，你唔好再做件食物出嚟。呢啲所有嘅工具都係啲輔助嘅工具。一陣我哋有位講者講 IoT 啦，我哋聽多啲最新嘅資訊。最尾咧配合個 AI 咧，你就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判斷，幫我哋知道件食物咧有冇問題。所以咧，你見到佢擺喺唔同嘅環節裏邊咧，都會影響到。好啦，呢個就係食物自己本身。你由農場嘅食物去到你廚房嘅時候咧，中間你做咗好多嘅 sensor， 好多監管都好。好啦，去到廚房你製造食物嘅時候。如果我哋唔理佢嘅話，由得佢做嘅話咧，你就會發現到都有好多個問題。所以咧，我哋咧除咗食物自己本身，我哋要關心之外咧，我哋更加關注嘅就係去到廚房嘅時候咧，嗰啲所謂嘅 behaviour monitoring， 廚師啊，喺廚房裏邊工作嘅人咧，佢哋嘅行為有冇遵守到某啲嘅 regulations？ 最近幾年，內地出現咗好多嘅食物中毒事件啊、食物問題事件啊，喺食物裏邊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啊，包括咗頭先煙頭啦、老鼠頭都可以見到喎，好恐怖喎。跟住呢啲爛肉啊、腐肉啊，呢幾年好多啲咁嘅食物事件。
國內所以出咗啲文件話俾你聽，而家要強制食堂咧整一啲叫做數字食堂。目的係乜嘢啊？希望做一啲即時監管，唔係等件食物咧慢慢做出嚟先監管，而係即時要做監管。所以咧個責任咧就俾咗校長，就嚇死佢哋。喂，你唔做呢啲嘢，你好大件事喎，刑事責任坐監嚇。佢哋希望可以有平台可以智能識別啦、遠程監控、自動找客啊、信息預警等等嘅唔同嘅功能，全部透過電子數碼食堂咧影住個廚房，就望住佢哋，或者喺前台上邊咧就望住個客嗰個canteen裏邊咧有冇啲出現到問題。佢哋有個 terms 㗎，大家記記啊，互聯網加明廚量做啊，呢幾年成日聽到呢個字 ，OK， 公開晒、透明晒，希望大家一齊監管。咁啊，監管啲乜嘢咧？嗱，通常咧嗰啲廚房啊、食堂咧有一堆咁嘅衞生標準嘅，包括咗唔可以有老鼠啦，係嘛？頭先阿 Becky 講唔可以有老鼠啦。嗰啲工作人員咧有冇戴啲適合嘅帽啦？戴帽嘅規格有冇啦？最近有個食品就真係啱啱呢個 case， 佢就問我哋有冇辦法睇到嗰個人切嗰件肉嘅時候咧，有戴嗰個鋼絲手套啊？最近真係有個咁嘅要求啦嚇。OK， 仲有好多唔同嘅條例，有啲難搞啲嘅，譬如第一個容貌大方。我唔知點解喺廚房要容貌大方，亦都唔知點樣 check 啊！呢個 AI 都難嘅，人都難啦，唔好話激 AI 啦呢個。OK， 咁有啲複雜少少嘅，譬如話你執到嘢要洗手啊，去完洗手間要洗手啊呢啲咧，咁呢啲都要 monitor 住嘅喎，因為如果唔係啲細菌都落咗去咧，你就會影響後邊出嚟做嘅食品嗰個質素㗎啦。好，咁點樣做啊？點樣做檢測啊？最簡單嘅方法，手抄，係嘛？剔。哇！咁啊大件事啦，尤其是國內一間鋪頭閒閒地都有6000間店、2000間店，你怕個人喺逐個剔咧，仲有啲可以同佢好 friend 咧，算啦，剔係咪人為錯？咁點搞咧？叻啲嘅話咧，我哋有 APP 啊，大家好熟啦 APP 係咪？但 APP 嘅本質，你最尾都係有個人咧，都係落去填佢，都係好花時間。呢啲係我哋喺國內見到嘅好多嘅食店咧，都係仲係咁樣做法嘅。OK。你交俾個員工叫佢自己做檢測，佢可能咁樣嘅喎。嗱，你話你要檢查嗰個儀容啊嗰啲咧，嗱呢個第一條例啦，容貌大方、服裝整潔。第一個點樣容貌大方法咧？第二個係咪服裝整潔啊？呢個咧裝修中添，呢個即係你叫啲人佢自己去做啊，其實好困難一件事。佢哋可以做得造假，係咪可以去做得好唔啱啊？咁啊，另外仲有個問題，我呢一刻做完之後，嗰頂帽好啊，打得好好啊，我下一刻除咗佢。換咗自己件衫，換咗自己頂帽又點咧？得唔得？咁所以咧，你用手機用圖片去做呢啲咧，其實有佢自己局限性喺度。嗱，你可以做到即時嘅知道，但係之後點樣發生咩事咧，唔知道。咁所以咧喺內地咧最流行嘅一種做法，透過一啲嘅攝像頭，24小時監控住你要監控嘅地方。OK， 通常咧我哋咧就會監控嗰啲啦，戴口罩啊、戴廚師帽啊、廚師衫啊等等，有冇老鼠最緊要啦，佢哋成日睇到有冇老鼠啦嚇。咁就透過鏡頭咧24小時望住佢 ，OK， 等佢唔會出錯，最尾就會出翻個 report 實時分析。咁啊，如果你個餐廳個餐館好大嘅時候，你就裝好多嘅攝像頭，係咪啊？一個攝像頭就睇住一件事，一個攝像頭睇住有冇食煙，一個攝像頭咧睇有冇戴好啲帽等等啊。咁你想一個攝像頭睇多啲嘢咁點啊？咁咪買多幾個盒子咯，可以做唔同嘅算法喺個鏡頭裏邊做啦，係咪？咁你可以慳翻啲成本啊。呢啲係放一啲比較大型啲嘅餐館嘅時候咧就好啱用。嗱，咁呢啲你成日見到啦，而家喺內地啊，互聯網加明廚量做，通常有個好大嘅屏幕望住佢想望嘅地方，包括咗廚房啦、canteen 門口啦，跟住做咗好多唔同嘅統計啦甚至乎大啲嘅，你可以有個中央好大屏幕。我哋曾經見過喺深圳有個好大嘅屏幕咧，就係睇晒咁多個飯堂裏邊咧，每個飯堂裏邊發生啲咩事，做好多唔同嘅統計。咁呢個另一個例子啦你見到佢即時會知道㗎啦，嗰個人 capture 幅相，幾時幾分發生咗咩事，有啲咩錯誤 ，OK， 咁呢度會即時通報。呢啲喺內地其實已經係非常之流行好啦，咁呢就係檢測出嚟結果啦，通常係咁樣㗎啦。你見到有個框住嗰個人啦，佢係犯咗咩錯？譬如嗰個冇着嘅工衣，嗰個就係抽煙呢個就係兩陌生人闖入等等，好多唔同嘅説法咧，已經開始有晒㗎啦喺內地啊。我自己就叫佢做1.0啦，老鼠識別呢啲1.0啦，純粹透過鏡頭即時判斷有冇啲唔應該出現嘅行為咧出現到。呢個就係實時嗰個樣啦。你見到佢咧就會
綠色嗰啲就即係代表咗係OK 啦，合格啦嚇。紫色呢個，因為佢冇戴嗰頂帽啊，我哋就即刻 capture 咗個樣啊。咁呢啲喺國內就非常之流行嘅嚇，零住兩做啊，透過視頻嚟幫手，24小時幫手。咁啊，你話如果你個買緊 bootcamp 成本好高，咁點算啊？嗱，我哋而家就同國內一間自己研發嘅 AI 嘅芯片嘅公司咧就合作，咁佢哋就提供個盒子啦，我哋就提供個算法幫佢哋，就係可以將啲算法咧，你想要咩特別嘅算法，話俾我哋聽，我哋幫你整落去，擺落個盒子裏邊咧。佢個鏡頭裏邊咧好犀利嘅喎，一個鏡頭而家可以睇3個算法，最新嘅版本一個算法睇10個算法，就變相你慳10個鏡頭價錢，都成本就低咗好多。咁呢啲咧真係可以去我哋嗰個 counter 度都可以睇到嗰個盒子咁樣。嗱，咁我叫1.0，好啦，咁2.0係咩咧？我哋而家係研發緊呢個咁嘅2.0啦，做 tracking。第一步你記得嘅話咧，係我哋知道咗嗰個人有冇戴頂帽，有冇食煙。有啲情況咧，你仲要睇多啲嘢嘅喎。舉個例，好似呢個人咁樣，執完地下一件嘢，你係咪應該要洗手啊？啱嘛？你洗手噶嘛？你去完個洗手間，你係咪要洗手？當然個鏡頭唔係擺洗手間裏邊啦，喺外邊啦嚇。你望住洗手啊！老鼠經過嘅地方，我哋未知道隻老鼠點樣走啊？呢啲叫所謂嘅追蹤，我哋叫 tracking， 目標追蹤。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做緊嘅，我哋叫2.0啦嚇。將剛才1.0嘅方式提升到2.0，可以做到追蹤嘅功能。剛才我哋講嗰個切肉嗰個咧，切肉嗰個嘢咧，戴嗰個鋼絲帽都係㗎。如果你切肉嘅時候，個鏡頭望到你切肉咧，你係應該呢度有隻叫做鋼絲手套嘅。咁呢個就可以追蹤功能咧，去幫手解決呢個問題。呢個都係 propose 俾嗰間食品廠去做呢件事。老鼠啦，呢個我最驚嘅嘢啦，所以揾隻得意啲嘅老鼠啦，都唔好得意啊。聽嗰啲廚師講話咧，我哋係好中意要知道隻老鼠點樣走啊！呢個我都唔知真定假㗎，可能真㗎。啲老鼠嘅 path 咧，永遠都嗰條 path 嘅。如果你知道佢點樣走嘅話咧，我哋中間就可以擺一啲食品咧，可能毒死佢啊，做其他嘅嘢幫助佢啦。咁喺追蹤功能裏邊咧，都可以做到呢件事。係啦，你見到佢，我當然放慢咗啦嚇，佢跑得好快㗎，我係跑得好慢，因為捉唔到佢啊。咁呢個可以24小時監控住佢 ，OK， 監控住佢。另外，如果你個餐館鏡頭唔會好多，得嗰10支2支咁樣嘅話咧，我哋而家都 develop 緊個 platform， 你唔需要用個鏡頭，直接將你嘅視頻咧拉去個平台上邊咧，慳埋個硬件嘅成本錢添。即時可以平台裏邊咧，你仲可以揀唔同嘅算法咧 ，AI 嘅算法咧，佢想睇你睇嘅嘢。咁啊變相咧，對於嗰個餐館嚟講咧，就會成本就會低咗好多。佢只要租一個雲端平台咧，就可以解決呢件事。咁呢啲咧就係我哋最近咧喺國內啦，同一啲國內嘅公司合作啦，就做一啲嘅關於食品安全呢方面嘅一啲嘅工作啦嚇。去翻呢張圖啦，我哋啱啱所講大部分時間咧，其實我講緊一部分嘅，係嘛？做咗幫手，你見到成個 picture 咧係好多個環節咧，係需要大家咧去幫手去做，先至可以提升到成個嘅食安嗰個水準嚇。咁我大概分享到就係咁多嘅資訊啦，多謝各位。